想減重咁，但係可能你已經試過做瑜伽、試過節食，咁但係點樣減都減唔走。特別有啲女士喺更年期之後，肚腩呢個問題好似點樣搣都搣唔走。咁呢個情況就我哋學員 Kelly 身上出現。咁所以今日我上嚟聽一聽，到底健康重啟流程係點樣幫助 Kelly 成功減重，同埋仲矯正咗佢嘅體態，重啟身體嘅機制。咁 Kelly 仲話喺呢個過程入邊學咗一個一生受用嘅方法。咁想知係啲咩？記得睇埋落去，我哋一齊見證一下 Kelly 點樣揾到屬於佢重拾健康嘅方法。好，Hello，大家好，咁我叫 Pauline，咁係 Fit Achievers 嘅教練嚟嘅，咁今日好開心啦，邀請到我哋 Fit Achievers 嘅學生 Kelly 嚟到我哋嘅當中，去到分享翻你參加咗課程之後一啲嘅得着同埋轉變嘅。Hello，Kelly 你好，你好啊，Pauline，多謝係你啊，Pauline。係啊，咁咧想問下你啦，訪問下先，咁咧其實喺你接觸我哋之前咧，有啲咩嘅健康問題咧係困擾住你嘅咧？咁我最主要咧都係肥啦個問題啦，咁同埋係更年期嗰段時間咧，咁令到我個磅數咧係肥咗啦，咁特別係肚腩嗰個嗯位置咧，咁一路都希望係想減呢個位置，咁就差唔多即係用咗好多心機或者想去減肥啊，或者點樣都係減唔到咯。嗯，咁其實之前有用過啲咩方式去到減肥啊？咁個成效又係點樣嘅咧？我試過都係從飲食方面去着手啦，咁嗯跟住做運動啦，咁我都係，但係我唔係做一啲好劇烈嘅運動，我都係透過瑜伽做瑜伽啦，咁嗯每日去做瑜伽，咁或者一個星期起碼都有3次咁嗯樣去做咯，咁嗯。但係都堅持咗1個月或者係2個月啦，咁樣可能會個身體體態會有改變嘅，但係個減重嗰度都係唔得咯。嗯，明白，OK。咁後尾就即係 join in 咗我哋呢個 health reset 嘅 process 啦，咁啊健康重啟計劃。咁有冇話開始之前咧，會唔會有一啲嘅擔心或者抗傷咁樣㗎？擔心就係因為都係透過網上邊啦，咁嗯我都係未接觸過網上邊嘅 coaching 嘅，咁但嗯係我其實個心又好想試啦，因為始終覺得即係自己都試過自己嘅方法去減唔到，咁我嗯覺得咧其實有個 coaching 呢一方面我好想去試下啦，第一，咁嗯第二就係我都有睇到你哋嘅介紹係同第啲人係唔同㗎，咁你嗯哋係着重係喺個姿勢上面啦，嗰個改善啦。咁同嗯埋就係話係有一個重啟啦，呢個我覺得有少少希望咁嘅感覺咯，對我嚟講。，OK，好咁我啊，好想去試咯。嗯，咁而家就試咗啦，即係過完咗3個月啦。係咁你覺得即係自己係啊。嘅成效同埋轉變有啲乜嘢咧？其實咧個成效咧我都會幾開心嘅，因為3個月之後我係減咗7磅啦，7至8磅啦，咁就我都係好滿意嘅。咁所以同埋我覺得咧喺個姿勢上邊咧，即係呢啲係你學咗就會係你一世都會受用嘅。咁因嗯為唔多唔少我都係由細到大都有啲寒背，咁同埋咧係都會懶咗咯，即係個人即係個年紀又大咗啊，或者係驚有好多錯嘅站姿啦。咁嗯都可以透過個課程入邊咧，其實係真係矯正咗嘅時候咧，嗯你不斷有陣時坐下，你就會發覺去糾正翻自己，哎呀，我要保持翻個張力啊，個身體嘅張力啊，呢各方面嘅嗯嘢，咁我就會覺得，即係呢啲係會跟住你嘅咯，就唔會話通過個課程完結咗啦，咁你就會完結啦咁樣咯，嗯，咁呢啲係好有幫助嘅。嗯哼，咁頭先嗱減到7至8磅，好開心啦，3個月。咁同埋係啊。記得你之前有提過，就係話啊身體本身都有少少痛症嘅喎，可唔可以講講之前個狀況啊？我諗我係個頸嗯嗰度咧係會拉住咯，咁喺嗯右邊個頸去到個膊頭嗰個位置咧，咁係好緊，同埋因為有時開車嘅時候咧，你都要擰頸要睇睇位啊咁樣啦，咁即係會好唔舒服嘅，好困擾嘅。咁但係咧，我覺得係通過個課程咧，咁我都係不知不覺間係冇咗呢個問題咯。咁我都會幾開心。我而家即係譬如好順暢咁樣去擰頸啊，呢啲位置咧我都冇痛噶啦。呀，實嗯。在太好啦，等你開心喎。咁譬如你頭先講係。啦，譬如你過去都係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可能無論係即係痛症啊，或者係想減重啊，但係今次就透過我哋呢個 HRP 嘅 program 就真係可以改善咗喎。咁你覺得即係當中喺課程裏邊最俾你最大嘅幫助係啲乜嘢嘢咧？或者點解會有呢個唔同嘅咧？我覺得咧，每個星期你哋個計劃係好好啦，設計得，咁你係會跟住佢教你做嘅動作啊，佢好有系統啦。第一，咁第二咧，其實你係要自己去執行一啲你要拍片啦，因為你嗯拍片期間你冇得話
亂咁做噶嘛，咁你都係希望係做得啱，你拍片俾人哋有個反應或者有個 feedback 俾你，你先至有得改善。咁我覺得呢一個期間咧，喺你拍片途中咧，你可能係拍一次或者可能話做錯咗喎，咁你又再要拍第二次、第三次。咁呢個中間個過程，其實每一個你再拍嘅時候，你都會檢視翻自己個動作咯。咁呢嗯一度咧，其實都係有個機會俾你去重溫翻，究嗯竟呢個動作係幫到你邊一度。咁我嗯，覺得係好有幫助，你係再了解你身體多好多咯。咁再多謝。加上有啲嘢你真係睇唔到嘅時候，嗯咁教練即係 Pauline 啊，即係你咧就會話俾我聽啊，你原來其實咁樣咧係咁樣係會好啲，咁樣係會好啲，咁樣先至係啱嘅。咁我會重新再睇完之後，咁我咪自己又再學多啲，咁嗯又再優化翻咯，咁嗯。啊會學到嘢咯，咁啊，想問下啦，係。最嬲尾咧，即係透過即係睇緊呢條影片啦，佢哋可能想參加呢個課程，但係又猶豫緊嘅朋友，有冇咩嘢想同我哋分享翻呢？我覺得就係話，如果你係真係想立定決心去做一個同自己之前有啲唔同嘅方法去幫到自己嘅時候咧，咁你可能15、16可能覺得都唔知參唔參加好。咁我諗咧，我都係其中一個受惠者啦。咁之前都有好多嘅人都講過呢個計劃係好啦。咁我會覺得去試一試咯。咁呢度係有個改變嘅時候，最大嘅得益都係自己咯。咁嗯所以我覺得就係猶豫嘅時候咧，咁可能就即係俾信心自己啦，嗯，就行落去咯，就係咁樣啦。咁因為咧，當你參加咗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有個推動力，係有個人會幫你嘅。咁你喺呢3個月嘅時候，咁去到尾，咁得着嘅其實都係自己嘅啫。多謝阿 Kelly 你同我哋嘅衷心分享啦，亦都祝福你啦，嚟緊可以越嚟越 slim 啦，越嚟越健康嘅。Thank you。咁一定會嘅，係係啊，冇錯，一定會嘅。唔該晒 Kelly。係，多謝 拜拜，Pauline，thank you，拜拜。拜拜。咁以上就係我哋呢個學員嘅分享。咁所以如果你而家都受到長期慢性疼痛、肚腩問題嘅困擾，過去試過好多唔同方法都改善唔到嘅話，咁你可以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去了解下我哋健康重啟流程點樣可以進一步幫到你。通過平均每一日15分鐘嘅運動，就可以好似我哋學員一樣，最根本咁改善長期嘅慢性疼痛之餘，仲可以減走肚腩，恢復健康活力嘅體態。記得啦，詳細嘅內容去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咁我哋轉頭同你再傾過。